過自身有呢樣嘢嘅咩？改過自身就梗係有呢樣嘢啦。阿巴士阿巴羅大人冇講過啦。嚇佢冇講過，等等先，出嚟啦，科射。好，科射。阿基基話咧，係咪真係有改過自身呢樣嘢喎？梗係有啦。你唔好再搞啦，基，喂，唔好走住啊！嚇咩啊？啊，原來佢我係大殺特風嘅國王阿波羅亡靈，你哋好好彩。經過啱啱咁多嘅遊戲，我哋已經決定將你哋改造成為新一批嘅怪人。戰鬥完，返佢哋返去。你居然夠膽背叛我嘅命令！阿波羅，終於揾到你啦！阿波羅，你居然連對自己嘅手下都咁冷血無情，我而家就嚟阻止你！哦，原來係龍騎啊！咁都跟我嚟，真麻煩。既然你咁想死，咁我就嚟成全你。今次就先放你一馬。估唔到你隻基基都會對人類心軟，睇嚟你都唔係咁無情啫。以後唔好再作奸犯科啦！大家肯唔肯同我做朋友啊？阿波羅，你居然仲夠膽出嚟！今次我一定要為大家消滅你！點解？點解你會？你唔係真係相信有改邪歸正嘅存在啊嘛？太天真啦！所謂嘅友情，只係人類為自己取弱而揾嘅藉口嚟嘅啫。點解？我張卡會喺你度㗎？乜你以為我啱啱真係會輸俾你咩？梗係要順手攞走啲嘢㗎嘛。好啦，你就乖乖地睇我點樣消滅呢班人類啦。ストライクベント。回憶返啦，啱啱你同大家所建立嘅友情唔係假㗎，正因為有友情，我哋人類先唔係一具死物。各位觀眾，我哋嘅超人需要你哋嘅力量啊！不如咁，我數1、2、3，你哋就嗌超人加油，好唔好啊？預備，1、2、3，超人加油！好似唔係好得喎，再嚟多次，預備，1、2、3。死啦！咁多嘢講，我睇你今次點樣阻止我？咩話？我嘅手下居然背叛我？冇錯，我哋人類雖然係好脆弱，但正因為咁，我哋之間嘅友情，我哋嘅互相信賴，可以將我哋嘅力量連埋一齊，齊心合力，將不可能化為可能。豈有此理！睇我輕易收拾你！ファイナルベント。
點解會咁㗎？你嘅力量明明冇辦法打贏我，點解會輸嘅？多謝大家支持近紅改邪歸正嘅戰鬥員做朋友啊！最後大家先至可以將力量集中，一齊打低阿波羅咋！各位千祈唔好睇小友情嘅力量啊！我哋陣間見啦，拜拜。